大家好，又係我故事，咁就係幫大家好又我媽 Q Fire 啦。咁今日咧就講開場白，用埋呢隻伙伴踩波車故事，我最中意嘅一隻麥兜，因為我最中意麥兜，我係麥兜嘅忠實 fans 嚟㗎，係咁啦，就唔係講呢啲嘅，今日就想講，我有個朋友咧，今日就喺巴士度遇上好大嘅災難。真係咁嘅，我咧就見到佢好有個，即係有第二個人咧，其他真係唔係我哋嘅學校嗰啲啦，真係唔係同學嚟嘅，我哋唔同學校嘅，只不過今日咁啱撞上之後就一齊啫，係一齊去補習嘅，係咁咧就嗰個人咧就好慘嘅，同我巴士上面啦坐。嗰度有個位坐，讓個位俾佢啦。點知有個細路仔咧，就唔知明明巴士上有好多位，但係偏偏要坐我朋友隔離嘅。只不過嗰個人咧就拎住兜咖喱魚蛋咧上車，又嘟八達通，又就坐我朋友隔離啦。嗱後尾咧點知架車一頓，然後咧就啲嘢咧就倒瀉晒。倒到我咧個朋友嗰條褲都係，成條褲都係啊！嗰啲咖喱汁，係啦。佢咧就幾慘嘅，後尾咧就見到嗰個人咧，嗰個就係叫嗰個我唔會爆佢全名出嚟嘅，叫青衣乜乜學校啦，係啦。嗰個人咧我就唔會爆晒佢成間學校真名嘅，如果唔係真係當係侮辱咁啦，係啦，侮辱性行為嚟嘅，就係啦。咁咧，我覺得呢件事咧，我個朋友真係受害得好慘啦。因為咧，你知㗎啦，啲校服好難洗得乾淨㗎嘛。即係如果你倒瀉咗少少食物嘅痕跡落去嘅話咧，你都係超能洗得乾淨嘅。係咁用漂白水都係洗唔甩㗎啦，就好慘嘅。嗰個人就慘到啦，而家咧，佢條褲洗唔乾淨啦，唔單止，仲要俾嗰個人串喎，即係咧，佢咧就臨落車之前就講一句 sorry 咯，有咩咁大不了啊？我心諗你好嘢嚇，明知倒瀉嘢落人哋度已經唔啱㗎啦，仲要講 sorry 咯，咁係咪好冇禮貌？係咪啊？你大家評呢件事係咪好冇禮貌啊？佢咁咧就係啦，嗰個青衣乜乜小學嗰個人咧，我唔報佢全名啦。後尾都唔知佢搞乜啦，而家佢咧就話 sorry 咯，然後就落咗車走咗路啦。咁我哋都係鬧唔到佢，打唔到佢嘅，就係啦。呢件事我都覺得幾慘嘅。嗱，首先嗰個人有咩錯咧？我總結翻啦。首先，佢唔應該喺巴士上面食嘢噶嘛，係人都知啦。巴士上面咧已經標晒嗰啲牌啦，就話巴士上面嚴禁飲食噶嘛，就係啦。佢首先食嘢唔啱啦，喺巴士上面。第二，最離譜嘅就係佢要拎埋嗰啲醬汁嘅嘢，醬汁嗰啲嘢明明係最易揦嘢嗰啲嘅。第二，係咧淋到人呢啲，淋到人咧雖然係話唔啱啫，但係又唔係，真係唔係重點啊！第三個先係重點，第三個咧就係話你明知做錯咗啦，真係已經淋到人㗎啦，你仲要加插一句 sorry 咯。咁樣嘅話係咪好冇禮貌啊？呢個總結咧 ，sorry 咯，好冇禮貌啊！我都唔知咧，即係青衣乜乜學校啊嘛。咁嗰間學校咧，我唔係講緊佢學校，我覺得佢人本身唔係幾好嘅人品。我見到之後咧，我都戥我個朋友慘，我都唔夠膽靠近嗰個朋友，因為佢實在好太大嘅咖喱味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就呢條片就拍到而家咧，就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，好啦，咁就完啦，拜拜。